保羅話：我徹底諗過啦，凡是對你哋有益嘅，我一樣都冇避諱唔講。我要完整傳遞神嘅信息。我喺眾人面前或者喺各人屋企，我都教導你哋。我好中意呢一點，佢嘅信息唔會變，唔理係大聚會定係家庭聚會，信息都一樣。係咩信息呢？向猶太人同希臘人證明，當要向上帝悔改，信靠我主耶穌基督，應該要先做邊樣呢？係相信定係悔改？要先向上帝悔改。主啊，我錯咗，我一直都係個罪人，淨係照自己嘅意思去過日子，然後信靠耶穌。耶穌，我相信你代替我死喺十字架上，承擔我嘅罪。不過你要先向上帝悔改，先至可以真心信靠耶穌。新約聖經由頭到尾都係前後一致嘅，教會需要悔改。因為我哋成日將信息沖淡，呃緊大眾，令人誤解咩先至係真正嘅基督徒。無悔改嘅話，就唔算係真正嘅基督徒。無悔改就無信心。